薯仔咧，即係馬鈴薯，學名又叫做土豆，係一種咧兩菜兩用嘅蔬菜。以前大家都唔中意食薯仔噶，如今咧好多營養學家都比較推崇薯仔，所以咧薯仔都越嚟越受歡迎啦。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薯仔。咁薯仔咧，佢又叫馬鈴薯、洋芋、洋三芋、土豆。咁馬鈴薯同埋玉米、小麥、水稻、燕麥被稱為世界5大糧食作物，佢有植物之王嘅美譽喎。馬鈴薯咧又被營養學家認為係上等嘅食物。咁每100克馬鈴薯咧含有蛋白質2.3克、碳水化合物16.6克、粗纖維0.3克、脂肪0.1克嘅。以及一啲礦物質、鈣、磷、鐵同埋維生素 A、B、C、煙酸等等。咁馬鈴薯佢嘅含熱量係比較低嘅，每100克馬鈴薯咧淨係得368千焦耳熱量嘅啫。而我哋大米同埋麵每100克咧大概係1465千焦耳嘅。所以我哋食馬鈴薯即係薯仔，係唔係咁容易變肥嘅？而且咧，馬鈴薯咧，佢所含嘅碳水化合物又比較容易消化，唔容易咧傷及我哋嘅腸胃。而且咧，呢個馬鈴薯所含嘅氨基酸都係比較容易吸收嘅。其實咧，馬鈴薯咧至少有幾百個品種嘅，有白皮嘅、黃皮嘅、紅皮嘅或者係紫皮嘅唔同嘅品種。有大嘅，有細嘅，有麵嘅，有脆嘅，而且有容易煮熟嘅，同埋有啲其實係比較難煮熟嘅。從成分嚟講，有啲多酚物質高，有啲含量低。喺美國膳食中咧，馬鈴薯咧佢貢獻咗膳食多酚類物質總攝入量嘅25%嘅，係比較高嘅。深酸嘅馬鈴薯咧含有咧大概1.5%至2%嘅蛋白質，咁按磅重計算咧，大概係6%至8%，同大米比較接近。唔好睇呢個含量唔係咁高，但係質量係非常好㗎。馬鈴薯咧嘅各種嘅氨基酸嘅比例咧，其實同我哋雞蛋比較接近㗎，佢係高於各種豆類嘅蛋白質，相當符合我哋人體嘅需要㗎。所以咧，馬鈴薯咧可以當作係一個優質蛋白嘅食物啦。咁深酸嘅馬鈴薯咧，每100克咧維生素 C 嘅含量咧大概達到40毫克，佢比我哋蘋果仲高1倍。含脂肪係我哋蘋果嘅7倍，含維生素 B2 同埋鐵咧係蘋果嘅3倍，含磷量咧係我哋蘋果嘅2倍。咁糖同埋鈣嘅含量咧就係同我哋蘋果差唔多啦。咁從營養學嘅角度嚟講，每1公斤嘅馬鈴薯咧，係營養價值咧係同3.5公斤嘅蘋果差唔多。所以喺歐洲咧，馬鈴薯又有地下蘋果嘅美譽。咁美國農業科學家認為咧，我哋每餐咧淨係食低脂牛奶同埋馬鈴薯咧，就可以咧基本滿足我哋人體所需嘅大部分嘅食物元素。馬鈴薯咧仲係一個富含鎘嘅食物，每100克嘅馬鈴薯咧，佢個鎘含量咧係高達200至400毫克嘅，達到係甚至超過我哋傳說中富含鎘嘅香蕉㗎，仲比香蕉平好多添。如果我哋用馬鈴薯咧嚟代替我哋部分嘅白米飯啦、白饅頭啊，嗱可以輕鬆咁食多幾百毫克嘅，甚至係上千毫克嘅鎘㗎。順便咧，仲有效咁增加膳食中嘅維生素 C 膳食纖維同埋抗氧化物質嘅攝入量。咁樣咧就對一啲高血壓或者係中風嘅朋友，以及係有啲痛風或者係高尿酸血症嘅朋友，都係有比較好嘅好處嘅。從中醫角度嚟講，我哋馬鈴薯咧係一種非常好嘅補氣嘅食物。咁中醫認為咧，我哋馬鈴薯咧性平味甘。佢可以健脾和胃、益氣調中、緩急止痛、通利大便，
仲可以幫我哋輔助治療一啲脾胃虛弱、消化不良、腸胃不和脘腹痛同埋咧大便不爽咁樣嘅病症噶。其中呢個補益脾氣嘅功效係最係明顯噶。咁現代研究都發現咧，我哋馬鈴薯咧，即係我哋土豆咧，佢含有一啲抗性澱粉，佢可以被我哋腸道裏邊嘅益生菌利用，維持我哋腸道嘅菌群嘅平衡。而且咧，呢啲抗性澱粉喺腸道中咧，仲會干擾其他糖同埋脂肪嘅吸收，佢可以幫我哋降低血糖水平，提高胰島素嘅敏感性噶。另外咧，高鹽飲食係高血壓嘅重要誘因，而且我哋治療高血壓咧，好重要一個飲食原則就係低鈉高鉀。呢啲就係因為鉀可以促進我哋腎臟排出更多嘅鈉，從而咧緩衝我哋鈉鹽咧升高血壓嘅副作用。馬鈴薯咧係非常好嘅高鉀嘅低鈉嘅食物，佢好適合咧高血壓嘅朋友使用噶，而且咧佢可以適當咁多食啲含鉀嘅食物，對我哋嘅腦血管咧都係有幫助噶。佢可以降低我哋得中風嘅風險。另外咧，我哋外敷一啲馬鈴薯即係土豆咧，喺消炎啦、活血消腫方面都有比較獨特嘅效果。如果我哋喺靜脈絲液中咧出現咗局部嘅藥液外滲導致嘅靜脈炎，可以用呢個生馬鈴薯片外敷，佢可以咧保護血管、減少水腫，同埋促進呢個硬結軟化嘅一個作用噶。咁有啲朋友就問：咁謝醫生咁我哋馬鈴薯發芽仲可唔可以食呢？咁馬鈴薯咧一旦發芽咧就唔可以食噶，因為馬鈴薯咧喺發芽嘅過程中咧，佢會產生一種有害嘅物質，叫做龍葵素。咁呢個攝入咗呢個龍葵素咧嘅輕咧，就會引起一啲胃腸道反應嘅，例如惡心、嘔吐腹痛、腹脹等等，咁從而影響我哋嘅身體健康啊。但係我哋食咗過多發芽嘅馬鈴薯咧，只就會導致咧大量嘅龍葵素進入我哋嘅體內，佢就會影響到我哋神經功能嘅正常代謝，進而咧容易出現一啲舌頭發麻、肢體無力嘅一個症狀。嚴重嘅話咧，仲會引起一啲呼吸抑制，進而咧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嘅，甚至係影響我哋嘅生命噶。咁馬鈴薯發芽之後咧，佢會產生呢個龍葵素咧，如果係大量進入體內咧，佢仲會對我哋嘅肝臟產生明顯嘅損壞，使我哋機體咧容易出現一啲皮膚黏膜黃癭，甚至係增加水腫發生嘅風險噶。所以咧，我哋馬鈴薯咧，佢喺儲存嘅時候咧，一定要有一個好嘅環境做到通風或者係陰涼乾燥避免呢個馬鈴薯嘅發芽噶。咁一旦發現咗呢個馬鈴薯發咗芽咧，就堅決唔好再食啦。如果再食發咗芽嘅馬鈴薯咧，對於我哋身體嘅危害都係比較大嘅。另外咧，我哋食用馬鈴薯咧，最好係去皮，最好就唔好帶皮食用呢個馬鈴薯，以免中毒。另外咧，馬鈴薯嘅好多營養素咧，佢係易溶於水嘅，所以咧，我哋喺去皮或者係切之後咧，盡量唔好再浸水啦，以免咧我哋嘅營養素嘅流失。有啲朋友又問：謝醫生點解唔可以生食呢個馬鈴薯咧？其實咧，馬鈴薯咧，就算冇發芽，喺我哋咧馬鈴薯即係我哋土豆嘅皮裏邊咧，都係含有一定量嘅龍葵素噶。當然呢個含量係好低嘅，但係我哋喺煮馬鈴薯嘅過程中咧就會減少呢個龍葵素嘅含量，所以咧我哋生食馬鈴薯咧，佢會增加食物中毒嘅風險，對於我哋人體健康係會造成危害噶。同時咧，我哋生食馬鈴薯，佢係冇法俾我哋人體消化吸收嘅，可能仲會增加我哋嘅胃腸道負擔嘅，從而咧就導致我哋消化不良，甚至會影響我哋嘅食慾，而
嚴重仲會出現一啲腹痛、腹瀉、惡心、嘔吐呢啲唔舒服嘅一啲反應嘅。所以咧，我哋馬鈴薯咧係要煮住嚟食噶。所以咧喺日常生活當中，我哋可以根據個人嘅喜好選擇適合嘅方式烹飪，例如蒸啊、煮啊、煎，都唔可以生食呢個馬鈴薯，即係我哋嘅土豆或者係我哋嘅薯仔。多謝大家。